上下位美女，上下位下钩。带到左是吧？考虑一下就回来，好吧？啊，谢谢。价格？不吹啊？不吹？不吹是吧？不吹什么价格？150。大家好啊！嗱，呢條片嘅主題咧就好明顯啊，就係講咧15分鐘嘅快餐啊。咁啊，到底咧真啦定係假噶啦？咁啊，點解我咁講咧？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咧喺 YouTube 嗰度搜尋城中村咧，咁你會發現到咧有好多唔同嘅頻道咧，全國拍攝啊，即係佢可以咧就話晒俾你聽咧，全中國啦邊度咧就有快餐食啊，好奇怪噶嚇。咁啊，而且咧顏值方面咧，嗱，雖然我係依家遮咗個樣啊，咁但係其實你睇到咧啲身材啊都好鬼勁棒下嘅。咁啊，再加上就係喂點樣睇咧？佢哋都好後生啊，頂盡都係30零歲嘅啫喎。咁啊，究竟呢啲咁嘅視頻咧就真定假噶啦？嗱，咁我即係可以喺度咁樣講啦。咁我自己平心而論啦，我自己對咧呢啲視頻嗰個睇法咧就係好多時都係擺拍嘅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咁啊，其實就係佢哋都係引流嘅啫。咁但係好鬼奇怪，你去到全國嗰度放喺 YouTube 上邊，咁啊俾邊啲人睇咧？呢樣嘢咧就好奇怪啦。咁你話比較真嘅咧，就通常就係以下呢一種啦。嗱，頭先嗰條片咧就好真實啦。點解啊？會走佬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呢一啲咧城中村啊，或者快餐啊，150蚊啊，15分鐘咧，咁坦白講咧，我自己所了解咧就絕對唔會俾你拍嘅，絕對咧唔會俾你擺拍添，係咪先？喂，大佬，佢哋現晒真身，現晒個樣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咁佢哋嘅對話內容各方面咧，都講得好清楚啦。如果你話係作為一個證據啊，咁啊基本上好容易就俾人拉咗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喺我眼中咧，其實 YouTube 呢啲片咧，如果影到小姐姐個樣咧，我覺得好多都係引流嚟嘅。咁你話國內睇唔到嘅，咁咧外網先睇到嘅，即係香港啊，或者咧就係外地嘅先睇到嘅。咁我就冇嘢講啦。咁當然啦，國內都有人用 Telegram 嘅，係咪？咁你話係完全 for Telegram 嘅都冇問題。咁但係真定假咧，就自己咧去辨別啦。咁啊，我嘅意見咧就講咗啦。咁好啦，咁其實我自己咧喺深圳咧唔會食快餐嘅，我不嬲都食全餐嘅。嗱，我講緊咧係同呢位咧小姐姐咧食飯食全餐嘅嚇。快餐，喂，大佬，如果你話150蚊，15分鐘，咁啊半粒鐘咧就300，一粒鐘就600。如果你喺北方啲城市嘅話咧，都好揦脷。咁啊，仲有喎，其實即係你問我咧，即係有陣時食快餐也好啦，食全餐都好啦，就視乎翻咧你自己咧個人嗰個要求啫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喂，快餐係最出名向西村啦，不過以我所知係200到250蚊啦，20分鐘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話有咩服務咧？通常係冇乜服務嘅。咁如果你話喂要有服務嘅，嗱，我建議大家咧就去公寓。嗱，其實咧深圳咧基本上咧，你話如果要食全餐嘅話咧，公寓咧唔少嘅。我自己了解咧都好多下。嗱，呢度咧就位於咧深圳黃貝嶺啊嚇。嗱，呢啲全餐嘅服務咧，首先第一件事咧就必須要預約先啦。冇熟朋友介紹嘅話咧，你都唔使旨意嚟，
係咪？因為你都唔知個資源喺邊度。咁好啦，咁啊介紹咗咧，咁啊約時間啦，咁啊梗係問你需要啲乜嘢貨色啦，係咪先？我哋食飯 A、B、C 餐，你都有得揀噶嘛。咁呢度咧都一樣有得揀嘅。咁只不過咧，你就要入群組咧，微信同佢聯絡啦。咁到咗之後咧，就有個溫馨嘅小房子啦。咁啊，當然咧嗱，如果你話覺得細嘅，咁啊即係有情侶嘅感覺係唔好嘅，咁我冇嘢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國內嘅個體戶咧，佢哋運作都係咁噶啦。咁啊，即係如果想了解多啲咧，就入群組問啦，又或者咧就直接啲咧就加微信啦，就問佢哋啦。咁啊，服務收費啊，咁有啲咩選擇啊？咁其實咧，負責人咧就一定俾我清楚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唔阻住大家咧食全餐啊。咁啊，有咩唔明嘅話咧，就加微信或者入群組咧就問就得啦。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講咗咁多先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